Hello，呢度係 Jackie 嘅頻道啊。咁呢期咧會分享好多街坊會問到嘅問題啊。咁全部都係重點，咁涉及點樣去揀樓盤啦、揀樓層、講價同埋俾錢嘅辦手續。咁視頻啦好長，咁如果你冇認真去睇呢條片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都會中伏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買新樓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睇配套啦、交通啦，其次咧就係商業、公園、景觀，咁最後尾咧先係醫院嘅。咁要記住喎，呢層樓咧係你接落嚟幾十年住嘅地方，咁千祈唔好因為戶型好、環境靚就將呢層樓買咗啦。咁去售樓部睇樓嘅時候咧，好多人睇樓佢唔知道咩係重點嘅。咁睇到呢個售樓部好大氣，個戶型咧好四正係嘛？咁往往睇到表面，冇去睇一啲紅線內外嘅不利因素。咁因為好多新樓佢周邊嘅配套多數都係未起好嘅。咁好多細節咧，你係睇唔到嘅喎。咁而銷售咧，往往咧唔會同你講嘅。所以呢兩樣嘢非常重要嚇。咁嗰啲咩垃圾站啊、高壓線啊、變電站啊、槽光層啊、咁腰線層啊等等啲問題咧，都喺呢兩個資料上邊啦。咁第三個去揀樓層，咁大多數銷售咧，佢擔心你揀翻眼或者推介嘅房源咧太多啦，令到你咧唔着緊去買。咁所以咧，只會俾你推介幾個單位咧嚟試探你嘅。咁要記住喎，第一次去睇樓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堅持要求銷售咧去攞銷控表。咁堅持銷售咧去揾自己想要嘅樓層。咁一樓同頂樓咧係冇贈送嘅，咁我哋就唔考慮。咁數字大細嘅，有結構梁嘅，有腰線嘅，都係唔考慮嚇。咁呢啲房源嘅話咧，佢係好平嘅。但係你因為平買咗，後面咧成為二手樓嘅時候，佢會更加之平，甚至乎係賣唔出。咁第四步就係點樣去講價，咁呢度係至關重要喎，一定要攞筆記簿記好啦。咁呢四個步驟咧，缺一個步驟都要多俾10零萬。咁具體係點樣講價？記住啦，首先要知道周邊嘅價格，你要先去睇3個新樓盤同埋3公里範圍之內嘅二手樓最近嘅成交價格，記好呢個價格，再往下邊咧打一個9折。咁呢個就係你嘅心理價位啦。咁談判步驟咧係冇完成之前唔好講出嚟喎。咁第二步，準備好要買樓嘅誠意啦，咁先去將徵信報告打印出嚟，首期嘅銀行餘額咧可以截一個圖。咁圖片嘅話咧，一定 P 咗自己個人信息喎，以防泄露嘅。咁呢兩樣嘢咧係用嚟話俾中介同埋銷售知咧，如果價格滿意，我哋係可以訂嘅。咁成唔成交咧，咁就睇你哋能唔能夠將呢個價格咧打落嚟啦，係嘛？咁第三步磨價，咁銷售算完價格嘅第一版一定唔係底價，但係記住啦，必須要銷售先報價喎，唔好透露你自己嘅一個心理價位。反問翻佢啦。呢個單位價格太貴，仲可唔可以平？跟住咧同佢講，我對比過周邊嘅樓盤同埋二手樓，跟住咧銷售一定會講嘅，呢啲樓盤同埋二手樓咧好多缺點，點樣唔好啦。咁然後銷售會再俾一個價格嘅，並且咧話你知呢個價格係最後嘅底價。記住咯喎，呢四個步驟咧，我哋未走晒之前咧，所有俾你嘅價格都唔係底價，你直接同銷售講。價格咧仲係太高啦，仲要再少一啲嚇，咁叫佢哋經理或者係負責人咧俾你最低嘅優惠，直接話今日咧我徵信都打咗過嚟啦，價格滿意嘅話咧，我今日直接俾錢。咁呢個時候嘅話咧，經理出面啦，同樣嘅唔理佢俾咩價格都唔係底價喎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將你嘅心理價位啦話佢知啦。接落嚟就係睇佢點樣去表演啦。咁或者係佢嘅情緒咧，非常激動，或者係轉身就走人，直接拒絕你，你都唔好驚喎。記住啦，售樓部入邊啲人咧都係精過鬼嘅喎，佢哋一年要接待幾千組客戶，係嘛？你等佢5分鐘緩解一下佢嘅情緒，跟住嘅話咧，話佢知邊個樓盤嘅銷售咧啱啱打電話俾你，佢哋嘅領導咧要約你過去傾價格，你話你要先過去嗰邊咧睇睇價格，咁再翻嚟考慮呢個樓盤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你攞上你嘅徵信，做出咧準備要出門嘅動作嚇，咁並且俾銷售咧睇你嘅首期餘額，咁嗰個截圖係嘛？話你嘅首期咧已經準備好啦，如果價格合適，今日咧我就可以定落嚟。咁呢個時候咧，銷售肯定驚嘅，
佢大概咧會反逼佢嘅領導出主意，佢會再俾一個價格，話係底價啦，或者佢會話啦，呢個單位仲有其他人中意，叫你去揀其他平嘅樓層啦。咁唔好信喎，直接就走就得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就進入第四步啦。咁今日銷售咧，佢一定會打個電話俾你嘅，一係就話咧呢個房咧已經賣咗，叫你去換其他嘅樓層或者係其他平嘅房源啦。咁唔好信，到咗呢個時候你就可以適當咁去上報你嘅價格底線，但係咧一定要低於銷售比嘅呢個價格，喺佢哋嘅報價基礎之上咧，再打一個95折啦，都係可以嘅。你直接話佢聽。如果 OK 咧，我可以直接咁線上去轉訂，一係我就要買隔離邊個樓盤，或者係邊個二手樓啦。咁接落嚟就繼續等。咁如果當日晚黑咧冇答覆，基本上就鎖定咗呢個項目嘅一個底價啦，即係佢最後俾一次嘅價格你嘅。咁底價我哋已經基本上摸清楚啦。咁記住啦，咁售樓部佢仲有咩禮品啊、咩家電啊、金蛋啊，咁呢啲售樓部咧佢已經使咗錢係嘛？咁記得喎，該攞嘅一定要叫銷售攞齊啦，唔好覺得唔好意思，能夠將樓賣俾你嘅，佢一定係有得賺，只係咧賺多賺少嘅問題啊。咁買嘅咧永遠都冇賣嘅精嘅。咁我哋咧能夠慳，咁即係賺咗啦。咁第五個，咁訂咗呢個單位一定要問清楚，俾首期當日咧是否可以網簽啦，幾耐咧可以備案嘅，唔可以嘅話咧，我哋就唔俾首期先啦。咁訂金一定要係轉入政府嘅一個資金監管帳戶入邊，唔能夠轉俾銷售或者係公司帳戶嚇。記住喎，咁最重要嘅一步就係咧，認購書上邊啊一定要備註清楚喎。如果貸款咧冇審核通過，當日唔能夠網簽嘅，訂金咧必須要退還。咁仲有關於購房費用，只有房款、維修基金啦、契稅，咁嗰啲咩印花稅啊、律師費啊、團購費啊、貸款服務費啊，咁呢啲都係違規收費啊，一個崩都唔好俾哦。咁第六個喺簽合同俾首期之前啊，咁記住啦，一定要先簽銀行嘅，準備好身份證啦、戶口簿啦，同埋結婚證啦、收入證明啦。咁去銀行嗰度咧辦理呢個房貸嘅地方咧簽約，等銀行咧去審核你嘅資料，並且簽署銀行嘅按揭貸款合同同埋抵押合同嚇。咁銀行審核通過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先去售樓部咧簽購房合同，同埋咧俾首期。同樣嘅呢個俾首期嘅錢咧，一定要入資金監管帳戶入邊喎。咁好噶啦，以上手續完成咗啦，當日咧我哋係攞唔到購房合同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一定要對住份合同咧影一張相，大概7日左右咧，發展商將合同咧蓋完章啦，咁你就可以去售樓部領啦。咁咧下期咧，我會出翻條咧2025年最新嘅買樓透露，同埋咧二手樓嘅一個交易騙局。咁中意我嘅頻道咧，記得 share 同埋咧點個訂閱嚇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